好。即係大家唔好以為咧嗰啲嗒嗒嗒嗒好似好痛，但其實係個聲嚇人嘅啫，冇乜感覺。冇乜感覺咯。呢個感覺會唔會同啲健康棒啲嗒嗒嗒嗰啲差唔多？我啲痛啲。我未試過。有啲辣到都好痛。咁醫生請問做完呢個療程有啲咩係唔做得㗎？基本上冇，咁你當咩都冇事發生過，要食啦，要洗要檢查。咁不過咧，唔做得就有啲好刺激嗰啲，譬如話摸皮，譬如話講酸換膚，咁啊基本上唔使做嘅，因為你已經做咗嗰啲換膚嘅嘢㗎啦嘛，咁你就唔需要再做多樣講酸換膚啊，或者咪專輯磨皮嗰啲就唔需要啦。都爭少少嘅喎。好。醫生你好似攞住支玩具槍喺度屋企度。玩具槍嚟㗎啦。係唔痛㗎，Michelle，唔使要 worry，OK？OK。